晚飯時間到啦噃，大家開工未呢？今晚想同大家介紹一款性價比超高嘅白花鱸魚，呢種魚係我嘅至愛嚟㗎。如果你仲未諗掂今晚食咩餸嘅話呢，記得唔好行開，睇埋我今日分享呢一款豉汁陳皮蒸白花鱸，中意嘅話仲趕得切落街買魚㗎。要做一條視頻出嚟啊，一啲都唔容易㗎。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，記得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啊！仲有撳埋個鐘仔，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，就會即時通知大家㗎啦。嗱，我今次呢就預備咗一條大概有900克重嘅白花鱸，差唔多有斤半重㗎啦。白花鱸雖然係屬於平價嘅海魚，但係佢肉質厚實，味道鮮甜，絕對唔輸蝕得個石斑㗎。而且食嘅時候，魚肉一梳一梳咁，口感真係超正㗎。好啦，而家就等我先嚟清理晒啲魚鱗先啦，再用清水沖洗乾淨，搣走晒啲血塊啊、污糟嘢咁。最後將魚身嘅水分完全吸乾，然後撲上適量嘅胡椒粉，再喺底面內外撲上適量嘅生粉，咁可以令到魚肉出嚟嘅效果啊更加嫩滑嘅。嗱，就係咁啦，咁條魚嘅處理工序就搞掂晒，可以備用嘅啦。到處理料頭啦，我今次預備咗大概1湯匙嘅豆豉，沖洗乾淨之後切成豆豉蓉啦，咁樣味道會濃郁好多嘅。再預備適量嘅蒜蓉啦，然後預備1塊嘅果皮，浸軟之後刮走果皮囊，切幼絲備用啦。到調校嘅蒸魚醬汁啦，先加入早前預備好嘅豆豉蓉、蒜蓉同埋果皮絲啦，再加入大概1湯匙嘅蠔油、半茶匙老抽、半茶匙砂糖、1/4茶匙鹽，大概6湯匙嘅清雞湯，同埋半茶匙生粉，跟住撈撈佢，咁個蒸魚醬汁就搞掂㗎啦。OK， 最後將預備好嘅蒸魚醬汁淋上條魚度，就可以開始蒸魚㗎啦。我呢條魚呢就大概有900克重，大條到隻鑊都係緊緊夠劑咋。我會用大火蒸7分鐘，然後熄火焗2分鐘，全程9分鐘。咁搞掂之後，我哋返嚟再傾過。哇，熱辣辣！再加上香噴噴又濃郁嘅豉汁蒜蓉味啊，睇見都流口水啦！咁大條魚，加多碟油菜，3個人都夠食咯。再蘸多適量嘅滾油上面，我今日呢一個豉汁陳皮蒸白花鱸就搞掂啦！大家鍾唔鍾意呢？我今日嘅分享到喺呢度，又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至於詳細嘅食材分量，可以參考我視頻裏邊嘅內容部分，就有相關嘅中英文食譜㗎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。可以嘅話，請支持下片尾嘅廣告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